故事咧？我依家咧就有個問題，情感問題想問下你，就想你幫下我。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即係本身我同我男朋友咧都已經打算結婚噶啦，依家又出現啲問題，佢話唔同我結婚啊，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啊。即係之前咯，之前我啱出嚟做嘢嗰陣時啦，識咗個姊妹，即係一齊同間公司上班噶嘛。我哋咧關係都比較好。嗰陣時我哋一齊上，雖然係同間公司上班，但係我哋經常都會平時出去行街啊、食嘢啊，反正關係都比較好噶嘛。好似當時咁，即係比如，即係好似當時我知道佢住嘅環境咧，都係唔係咁好，我就仲叫佢嚟我屋企住到嗰陣時轉正之後，先搬翻去公司宿舍。我對佢咁好，你知道嗎？佢竟然偷偷同我哋老細個仔拍拖，佢都唔同我講喎，我真係估唔到啊！我同佢咁好嘅關係，佢竟然都唔話俾我知。咁有時候咧，暫時唔想公開嘅時候就唔想公開嘅啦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聽我講完先啦，你知道嘛？因為佢平時佢嘅條件經我知道嘅，佢就係佢條件都係比較差啊嘛，所以佢屋企咧又條件啊環境嗰啲又比較差，我對佢咁好，而且嗰陣時佢突然之間就變過一個人，即係喺我印象中佢唔係咁好淳樸嘅，佢嗰段時間又買好多裙啦，又成日化妝啦。你等等姐姐，佢化妝裙咁係一個女仔嚟噶嘛？你平時化唔化妝啊？我化妝，但係你知道嘛？因為佢自己環境咁差，佢屋企又好窮嘅，佢平時同我一齊就係好似好淳樸嘅一個人，可能係我自己睇佢係睇乜嘢啦？佢覺得你自己太善良啊，定係你覺得你自己隻眼盲咗啊？覺得佢有心計啊，定係點樣？你係咪咁樣諗啊？我後尾我就係覺得佢係真係我自己眼盲啊，睇錯佢啦。因為佢偷偷同老闆個仔喺埋一齊之後，我唔知道係咪老闆個仔買咗嗰啲嘢俾佢定係點，反正佢一下子就成個人就變晒，成日都買嗰啲化妝品，即係化得好靚啊，買好多裙啊咁樣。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我覺得唔係好正常咯。點會唔正常咧？男朋友買嘢俾女朋友，送嘢俾女朋友，唔係好正常嘅咩？係正常，但係有一次咧，我又無意中發現佢竟然瞞住我哋老闆個仔，偷偷同一個陌生嘅男仔抱埋一齊喎。因為點講，老闆個仔咧同我又係同學仔嚟噶，所以我見到我都係好唔相信佢竟然會做呢啲事。因為我同佢咁好嘅感情係嘛，我一直覺得佢嘅為人係幾好嘅，我都唔敢相信我睇到嘅。咁你嘅意思係問我要唔要話俾老闆嘅仔知係咪？唔係，因為呢件事係好耐之前，因為我當時咧，我發現呢件事之後，我就影咗佢嘅相發俾我嘅朋友咯，即係老闆個仔咯。所以我發俾我老闆個仔之後，佢見到佢都唔敢相信，就會覺得好失望啊！睇佢竟然係咁嘅人咯，所以佢哋當時就分咗手啦。即係你咁其實咧，阿姐姐啊，其實咧你喺佢哋之間咧，好似咩角色關係啊？你咁樣咁樣。咁第一個佢係我嘅好朋友、好姊妹啊嘛，第二個老闆個仔又同我又係同學仔嚟嘅，咁我見到咁嘅事，我肯定話會同佢講，即係當時我同我同學講嘅時候，我叫佢冇爆我出嚟咯，你冇話係我同佢講嘅咯，所以佢哋當時就嗰個男仔老闆個仔就同佢分咗手啦。老闆個仔就同佢分咗手啦。係當時咧，跟住分咗手之後，過咗冇幾耐啦，我嗰個閨蜜竟然有咗 BB。咁有咗 BB，咁你點樣啊？你又佢當時有咗 BB，佢同我講啊嘛，佢同我講，佢又叫我發微信同老闆個仔話佢有咗 BB，佢自己又唔發微信喎。因為佢當你係閨蜜，應該你喺佢哋中間咧係存在啲咧好似點講咧係傳輸嘅紐帶嘅關係，因為你兩邊都識。係啊，咁你應該肯定係你先講埋佢先啦。小妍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咁當時我喺度諗啊嘛，既然你哋都分咗手啦，而且佢又偷偷同其他男仔即係攬埋一齊啊，有咁密切嘅關係係咪？咁我都唔，我可能會覺得咁可能你個肚嘅 BB 你可能唔係我嗰個朋友，我嗰個同學仔嘅。如果唔係你做咩唔自己發微信俾佢咧？所以我未。咁其實你可以咁樣噶嘛，你可以叫你個閨蜜發微信俾佢咪得咯，有咗 BB。係啊，但係佢唔制啊嘛，佢就叫我。咁肯定係有問題嘅，你肯定冇叫。所以我當時我就覺得佢既然都唔分咗手啦，又唔自己發微信，我咪唔想再傷害我嗰個同學咯，我就講咗個善意嘅大謊言咯，我同佢講話，我就同嗰個姊妹講話已經話俾嗰個男仔知啦。咁係咯，你可以叫佢直接自己講噶嘛，你話我唔想幫你講咁咪得咯，呢啲係佢哋兩個之間嘅嘢。係啊，所以但係我當時我就睇佢咁樣，我冇同我個同學仔講咯。咁你有問題啦，姐姐。
但後尾唔知點解佢又唔喺嗰間公司做啦。我記得當時佢仲問我借1萬蚊，話想落咗個 BB。跟住當時我見佢咁窮啊嘛，我就叫佢唔使還啦。咁因為我覺得當時佢又自己出去同人哋咁密切係嘛，我唔知道佢會唔會同其他人亂搞過。關你咩事呢？但係我覺得唔想我嗰個同學受傷啊嘛，所以你唔想佢受傷嘅，咁你可以拉佢哋兩公婆，拉佢哋兩個一齊傾嘅。但係佢畢竟都係我閨蜜嚟噶嘛，點解唔關我事？咁你又係佢又係你閨蜜，嗰個又係你同學，點解唔拉出嚟講啫？反正當時就見到佢哋，佢又唔自己講，我都有叫佢自己去講啊。佢話唔發咯，佢話已經分咗手啦，就叫我嚟講啊嘛。佢話畢竟我係佢同學乜嘢，佢就叫我嚟講啊嘛。咁我作為我一方面係我嘅好同學，一方面係我好閨蜜，我又見到佢咁樣，所以我就唔話俾佢知咯。後尾你知啦嘛，小賢姐姐，佢竟然當時唔係佢問我借1萬蚊去落仔咩？咩？係咯。點知你知嘛？佢竟然背住我哋生咗個 BB 落嚟啊！而個 BB 都4歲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？佢生咗個 BB，你聽我講完先啦，小賢姐姐。佢走咗之後，我哋真係一直佢都冇同我哋聯繫啊嘛。後尾就向佢哋分咗手1年幾左右啦。跟住嗰個老闆仔，即係我嗰個同學啊嘛，佢就開始追我啦。所以可能佢慢慢咧都了解我哋，了解一下我哋即係彼此都有啲好感咯。所以我哋慢慢咪拍拖，係咪一齊？依家係情侶啦，我哋都拍咗拖2年幾啦。感情咧都比較穩定咯，因為家長啊各方面都見過，佢爸爸媽媽都係好中意我噶。但係咧依家咧就係嗰個女仔嘅屋企人啊，搵到我男朋友話嗰個女仔嘅仔係我男朋友噶喎，真係激死我。佢仲喺度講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咪去驗 DNA 咯。但係佢依家係話嗰個女仔有咗絕症啊，係乳腺癌晚期乜嘢話，叫我男朋友去見佢。你話佢係咪黐線噶？真係。你知嘛？佢叫我男朋友去見佢，我男朋友竟然話要同我分手喎，同佢結婚喎，你係咪黐線？我真係嬲死啦！我依家都唔知點算，因為我哋又請帖啊，各方面分期都訂咗，佢依家就話同我分手去同埋佢結婚。我同佢拍咗2年拖啦，小賢姐姐，我真係估唔到佢會咁樣對我啊！我唔知點算好啦，依家。我覺得咧呢啲嘢係你欠佢嘅，其實真係嘅，你欠呢個女嘅。你想點樣啊？咁佢當時如果佢真係當時想同佢喺埋一齊，佢做咩唔自己打電話叫我嚟發信息咧？咁如果你當時啊，你係一個好朋友嚟嘅，你就唔應該喺佢哋兩個之間挑撥離間。你本來咧你就善妒心重。我冇啊，我都冇話挑撥離間，我就係當時我都冇同佢喺埋一齊，我只係見到佢咁樣做，我就未影到相發俾佢咯。咁你咪直接咧捅破呢層窗咯，你拉埋佢哋一齊傾咯，可能佢哋之間有誤會咧，倒數第一咪。但係佢啫，其實嗰個女嘅冇見得嗰隻乜閨蜜好嘅，佢一直都暗戀嗰隻老闆仔嘅。冇啊，當時我哋都冇喺埋一齊，你冇講呢啲嘢。但你又有心機喎，你嘅心機好直接喎，講真嘅喎，你係直接嘅喎，你係出晒面嘅咯喎。其實你而家咁講，人哋都睇出你嘅有問題嘅，你嘅行為。冇啊，因為我哋都係佢哋分咗手之後1年，我哋先喺埋一齊嘅，又唔係話當時佢一分手我就喺埋一齊，都冇。你要假大方嘅啫，慢慢唔使話。其實咧，你上段一打咗之後咧，就剛剛上條切大分，然後你得上位，明白嘛？冇，咁我當時都叫佢同佢講，佢自己唔講，我咪叫我嚟講噶嘛，又唔係我唔俾佢講。如果你真係為你閨蜜好情況下，你會同你閨蜜講，勸你閨蜜同呢啲男人保持一定個邊界，明白？但係咧，你係先有家套。冇，我邊有添油加醋咧？冇啦，亂噏。咁你真係有啊，姐姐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當時唔係咁樣嘅，佢哋可能咧就已經喺埋一齊啦。你只係搶咗人哋呢段姻緣啫，知唔知啊？咁我當時都唔知道佢懷嘅係邊個嘅仔，係咪？知道佢懷邊個嘅，你就更加唔能夠去做呢啲挑撥離間嘅嘢。你應該，如果你話作為好閨蜜嘅同埋好朋友嘅，你應該去拉出佢哋兩個三口六面講清楚。根本就唔係，佢好濫交嘅，你知道嘛？佢濫交你又知？因為當時我經常都見到佢同埋其他男仔，你唔使講呢啲嘢，姐姐。如果佢真係咁濫交嘅，呢個男人佢亦都唔係盲嘅。佢盲咁事實係當時我同佢講之後，我個同學仔先知道，即係依家係我男朋友，佢當時先知道噶嘛。如果我冇同佢講，佢點知啊？咁你可以拉埋呢個女仔出嚟對質噶嘛？點解你兩邊走咧，兩邊搖咧？因為個男仔咧就老實個頭，即係唔想佢受傷害啊嘛。你唔係，你妒忌呢個女嘅。
你有眼紅病啊？如果我妒忌，我一開始我就搶啦，我點做咩要你就係慢慢搶咯之後咧？你諗唔到人哋會中意咗你個閨蜜而唔係中意你咯？你明唔明？唔係，根本就唔係。你可以唔承認。當時我只係覺得，即係如果費事佢話到時佢哋如果真係喺埋一齊結婚，到生咗仔之後，佢老公先發現唔係佢個仔。咁都係佢嘅命。咁我因為你喺從中，如果你冇作過業嘅，我都係等佢分咗手之後，我先同佢一齊噶嘛。咁你分咗手同佢喺埋一齊，你都係處心積慮，你都有個原因喺度，你都係搞到人哋你都係搞到人哋散咗嘅。如果唔係因為你，佢哋啲嘢都唔會散。你哋講啊，我唔夠氣啊！你講啊，哥哥。我唔係，你冇喺度咁講我，小燕姐姐你冇咁講我。其實呢個女嘅，你真係眼紅病好重，你直都冇當你閨蜜係閨蜜嘅，你自生真利嗰度想挑撥你閨蜜撈隻老蛋仔嘅感情嘅，你一直都係想上位嘅。冇啊！如果我上位，我一開始我就人在做天在睇，所以呢個報應就喺嗰度噶啦。我點取心積慮啊？你講啊！我點取心積慮啊？你冇處心積慮啊？唔能夠咁做噶，上邊嘅匿名靚女。你覺得佢啱唔啱啊？本色哥嗱，你都成70歲嘅人啦。有咩位啊？你哋冇喺度亂咁呃啊！我係呢個男，我都去揾翻我以前嗰個女嘅，我都唔會要嚟。你心機太重啦。咁我哋都拍咗拖咁多年啦，咁人哋仲有個 BB 4年咯喎，做咩要？唔係隱瞞啲事實，人哋根本就唔會同你一齊。咁如果你唔講嘅，你可以喺度濫交咁多男朋友啊嘛。你要分開，佢就算係點樣嘅女仔，人哋嗰個男嘅有主見，唔關你事。你冇喺度亂咁噏，你冇喺度蝦人哋老實人啊？乜得蝦人老實人啫？人哋男人嗰個自己唔知嘅咩？使乜你管咁多嘢呢？你差啲就害咗一條咩命噶啦？咁係佢自己咁係有個男仔自己冇主見，如果佢真係咁愛嗰個我嗰個閨蜜，佢就唔會同佢分手啦，佢就會去問佢啦。咖啡嗰陣時同你打報告，因為係成年人嚟㗎。你偷偷拍人嘅相片，發俾你個家嘅男朋友，你做乜嘢冇同你個閨蜜講呢？叫佢保持咯，啲其他男人保持一定個邊界呢？係啊！如果作為好朋友嘅，我哋應該咁樣講。個個都去講㗎啦。而且依家問題係佢哋分咗手之後，我哋先喺埋一齊嘅，好唔好？你冇得亂咁啦。如果唔係因為你咁樣嘅，佢點會分手咧，姐姐？我最嬲你就係瞞住人哋話講咗俾人哋知，人哋有個肚㗎。好彩呢個靚女佢冇拎去醫院先。咁如果醫院真係唔見咗一條新聞嘅喎。咁佢自己關鍵係佢自己都唔想要啊！如果唔係佢點解會問我借1萬蚊去落個 BB 可能猶豫咧，當時你好啊金魚 BB。唔捨得。可能當時咧係猶豫緊咧，佢自己問我借錢啦。劃算嘅印尼已經係喺埋一齊。我家公家婆都勸我男朋友冇揾嗰個女㗎，佢唔聽。你識醜望咩？家公家婆啊？你未過夢啊？你搶人家老公啊？咁我哋已經係嗰啲酒席啊，嗰啲都已經訂好啦。咁你咪等佢食咯。我哋結婚㗎啦。你叫你屋企人自己食翻。諗我哋送你小姐姐嗰度。咁做㗎，你生啊！都已經談不論價嘅地步啦，我係可以叫我家公家婆㗎。但係咧，其實你聽我講下，其實咧或者係你而家咁樣做咧，你知唔知咧？你亦都唔會幸福嘅咧，佢會記恨你一輩子嘅咧。你不如咁樣啦，阿姐姐，你而家應該唔係好老嘅啫吧？唔係啊，你幾歲啊？28。咁既然你28歲嘅，點解你要夾硬令到你幸福咧？仲有咁多選擇，不如你算啦，如果佢唔出現，我哋就會一直會幸福落去㗎。所以證明咧，你哋冇緣分咯，就係因為佢點樣佢都會出現。咁我老公唔會記恨我㗎。如果佢哋唔出現，我老公唔會記恨你咧。咁如果到時候你哋結咗婚啦，咁佢發現咧，佢出邊仲有一個小朋友。作為一個男人，咁你話佢點樣去面對咧？你又點樣去面對咧？仲有一個問題，姐姐，如果佢哋兩個當初真係相愛嘅話，點解佢當時唔去問清楚咧？佢就會信我講咧，因為佢哋冇咁清楚啊嘛。當你當好朋友，但係你冇當人家係好朋友，好朋友閨蜜嘛？你可以一句推咗佢。如果我冇當嘅話，我就一開始都唔會。你點解要同人傳遞嘅假信息嘅人嚟咧？今日講嘅後果係你自己一手一個造成㗎。咁佢自己唔講，咁咪叫我嚟講，我點知佢係咪佢個仔呢？咁咪不如咁樣啦，嗰個男仔個仔咧，你不如咁樣啊，妹妹，你不如咁樣啊，叫埋個男仔上嚟啊！你約個時間叫埋個男仔上嚟，你睇下佢點樣選擇好唔好？嚇？佢肯定，佢依家都話要去揾嗰個佢嘅前女友。咁你都要俾個選擇佢噶嘛？係咪先？因為大家都係男未婚女未嫁嘅，雖然酒席訂咗，係咪先？我哋結咗婚都可能離婚啦，何況你哋之間存在咁大嘅誤會？咁
聽日咁可以啦，我聽日約埋佢上嚟咯。你小袁姐姐，我聽日咧，我聽日或者唔係，冇去揾佢前女友得唔得？你可以約佢到回關我或者點樣，因為我咧第一，我聽日要去甘肅嘅，咁我今晚咧我唔知道開唔開播，因為我唔夠氣。咁你可以聽日嘅晚上，你睇下我喺唔喺度。如果喺度嘅就連我，唔喺度嘅你就後日朝頭早都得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到時我聽日我就打電話，等陣我打電話俾佢約佢上嚟咯。小袁姐姐，你幫我講下佢啦，叫佢冇去揾佢前女友啦，得唔得？冇可能㗎。我哋已經都談婚論嫁啦，依家你如果咁樣，你咪俾我變成一個笑話。我哋笑話就得咯，大家有你唔好出聲啊！其實咧唔係你而家變成一個笑話好啊，定係以後變成一個怨婦好啊？你先至28歲。或者你幫我打電話俾嗰個女咯，叫佢冇傷害我嘅家庭咯。你打俾佢做乜嘢？佢一個病人嚇。首先我依家又唔想變成一個笑話，係咪？咁佢但係咧變成一個笑話係你自己造成嘅。我冇啊，你可以狡辯。冇做錯乜嘢？我哋係分咗手之後喺埋一齊嘅，又唔係當時佢哋一分手我就同佢喺埋一齊嘅，係咪？但係緣分令到佢哋再度相遇。造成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由頭到尾都唔知道自己坐喺邊度。如果佢一直都喺度插話緊，插話人家嗰度分手。冇識哥，你見嗰啲人面皮有更厚噶嘛？如果係我都會揾翻我前邊嗰個女嘅。咁嗰個女嘅依家都有病啦，佢有癌症㗎，佢就算佢哋喺埋一齊都係悲劇嚟㗎嘛。心思薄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一會娶都冇可能娶你嗰啲人，佢有心機㗎啦，明白嘛？咁你有冇聽到啊？嗰個女嘅依家係有病㗎，佢就嚟要乜嘢㗎啦？你不如先去了解下先啦，你唔好話佢有病，佢就要死。我同你講，而家好多乳腺癌咧都係有得醫嘅。事實佢屋企人嚟同我男朋友講話係佢要死㗎啦。咁如果你先去搞清楚先，無論死唔死都好，就好似尋日嗰個姐姐咁樣，係咪先？啊，傾下咧就傾死咗佢自己嘅老公。你要搞清搞楚，你無證無據，你就唔好三安白做。就算有都有得醫嘅，姐姐。咁事實係佢屋企人嚟話係癌症晚期冇得救啦。咁佢依家佢話冇人係你，人家都冇可能娶你，佢哋越更有心機個女人。如果最尾嘅結果，人家都冇可能娶你。如果嗱呢個嗱，你聽我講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小遠，你知佢1年先至同佢拍拖係因為咧嗰個男嘅一直都唔係好中意佢，1年之後先至勉強接受。呢個朋友仔咁講，呢個阿咪話咧，人哋點心機啊，自己生個仔養到4歲，一步一個腳印話咧，話乜嘢啊？而家癌症有得醫嘅。小妍姐姐，或者我退一步咯，你同我男朋友講一聲，即係如果佢驗咗個仔係我男朋友嘅，我都可以唔介意養埋佢咯。咁直接分手得啦。咁你有冇問過你男朋友其實咧佢唔中意你咧？佢好在乎嗰個女嘅咧？佢如果唔中意我，佢就唔會同我喺埋一齊2年幾。咁如果佢唔愛呢個女嘅，佢亦都唔會過去話唔想同你結婚，要同佢結婚。就算係咁，但係佢哋喺埋一齊都唔會幸福噶啦。我家公家婆都唔會同意佢喺埋一齊嘅。咁就算佢唔幸福都好，佢喺人生嘅呢一段重要時光，佢願意去放棄身邊所有嘅一切去陪佢走埋落去，或者同佢喺埋一齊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婚姻自由。但係依家我都已經係談婚論嫁啦。人哋結咗婚啦，人哋結咗婚都乜嘢啦，姐姐。人哋結咗婚都可以離啦，何況你哋只係談婚論嫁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佢咁做唔係好自私咩？咁你當時自唔自私啊？邊個嚟幫我埋單啊？咁你嘅行為係邊個埋單嘅咧？你冇喺度亂噏咩報應啊？咩報應啊？我做咗乜嘢啊？咩報應啊？我做咗乜嘢啊？嗱，你冇出聲字，做咗乜嘢你自己知係咪啊？本色嗰個嗱係男人都知啦，因為你用咗心機。用咗心計，用咗心機，真係唔知道佢討個仔係我男朋友噶啦。乜嘢啊？我當時真係唔知道佢嘅討個仔係我男朋友噶，咁佢向出邊亂咁搞咁爛。我知你都有證晒同你哋同唔知會活得幾耐啊？結埋婚一齊都可以死噶啦，個人類己。你都唔關你事，你諗嘢好快諗到你個毒啊！你個仔做乜啫？你嗰隻女人好毒啊！我做咩毒啊？我做咩毒啊？我又唔係當時佢就佢去搶佢男朋友，佢哋分咗手1年幾，我先係埋一齊嘅。點毒啊？講啊！你講到亂噏。話咗冇話過，冇話過就話咗。你就小姐姐啊，嗰啲人冇着得幫噶，多啲花啲心思去關愛啲更新啲留守兒童啊！嗰啲人冇着得幫啊，留佢孤老終生啊！咁就時你都做得出嚟喎。我做咗咩事啊？你講啊！我做咗咩事啊？你就唔應該呃住人嚟話咗俾佢個男朋友知。唔得㗎，你哋約啊，你哋約啊，姐姐。呢個做咩自己唔講啊？人在做天在睇啊！不如咁樣啦，阿姐姐啊，不如我哋你約佢上嚟啊，你睇下佢咁樣得唔得？你睇下呢個男嘅選邊個？如果男嘅選嗰個嘅，你就退一步。如果個男嘅選你嘅權衡利弊之後咧，就冇話好講。男嘅自己嘅心有我退一步，我點退一步啊？你講先。咁佢都唔中意你，佢都唔想同你結婚，你夾硬嚟都冇辦法㗎。
就好似咧依家係佢屋企人突然之間出嚟話乜嘢佢，所以呢件事咪知道咗咯，佢唔願意咯，你夾硬嚟佢都唔制咯，搶樓嘅瓜甜唔甜啊？如果佢冇佢哋嘅出現，佢就唔會咁咯。咁如果冇你嘅出現，佢哋係咪結咗婚啊？佢話佢病都係呃人嘅，心機嚟嘅，知道我要同佢結婚啦，先特登出嚟咁講嘅。如果你個閨蜜冇識得到你，啲人家早要結婚嘅，就因為識得你嗰隻人太毒，此生即離。人在做天在睇，你個報應喺嗰度㗎啦。係埋一齊啊？做咩要同其他仔攬埋一齊啊？我話你啲問題咪你男㗎啦，咁做咩而家先出嚟話乜嘢咧？照片係咪 P 出來個？你啲女人太毒啊！講乜嘢話冇值得分開。講嘅你都唔明嘅。唔甜但係能夠解渴喎，大順話。但係咧解渴冇用㗎嘛，你唔能夠一輩子係咁樣㗎嘛。姐姐咁樣啦，你約佢上嚟啊，睇下佢點樣講啊。如果你諗唔通嘅，冇人幫得到你。好，咁我聽日約佢上嚟啦。咁你小賢姐姐，你到時幫我講下佢咯。你約個男仔上嚟啊。我又上來，我去見你男朋友早啲嚟同你分手。本色哥你都想埋佢啊？你唔好喺度亂講啊！肯定上係，肯定上係，我最憎嗰啲咁嘅人㗎啦，兩面三刀。到時我男朋友都唔想同我分開，俾你講下，都要同我哋分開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直播間係以事論事嘅直播間啊。佢先係心機啊！依家特登話自己有絕症出嚟喺度扮可憐扮同情。你依家就係毒婦㗎，你明白嘛？我冇邊度毒婦咧？你冇亂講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到時候約上嚟先啦，好唔好？差啲害咗一條小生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由始至終你都未知道個效果幾嚴重。咁佢自己當時又問我借錢去落仔嘅喎，又唔係我。點解你同佢個男朋友佢自己要落嘅喎。你點解佢真係想留低，佢做咩要問我借錢去落仔咧？你聽明白未有啊？你都亂噏。我梗係聽明白啦。如果你話咗俾佢男朋友知，唔會同你借1萬蚊，明白嘛？知道未啊？個雙黃咁你過去做咩攞我1萬蚊，佢又唔落咧？死又寒得滯。有得冇捨得咯，有得冇人生咯，邊好似你個毒婦佢就係有心機，佢專登嘅。不如咁樣啦，嗱，你聽我講，佢自己唔講又要怪我。你不如咁樣啦，阿姐姐，你唔好喺度鬥嘴啦，你約佢上嚟好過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我等陣我就約佢聽日上嚟。因為我今晚我唔知可唔可以播嘅，所以你最好就約聽晚或者後日嚇。好。做人講良心㗎，呢啲咪小事呢啲。我依家就係好心做善事。唉，你講都冇用嘅，喺呢度要約埋佢上嚟，等佢抉擇啊，好唔好？等就響